大家好啊！好耐都冇出片講下架車啦，而家就講下啦，關於呢個喺英國養一架水貨車，或者好似有帶架車過嚟帶架 Hustler 過嚟嘅比較煩惱嘅地方啦。首先呢，一年容易有驗車，舊年驗車就冇嘢嘅，冇嘢吉嘅，好順利咁過咗嘅。但係其實咧，我知道有啲問題咧，就其實舊年到今年都係有嘅，就係個後霧燈。呢度法例規定就一定要有個後霧燈嘅。即係我架車嚟嗰陣時咧，就有經過一個改裝，加咗呢個標啦，同埋加咗個後霧燈。咁個後霧燈咧，原來一路都唔 work 嘅，但係今年俾人驗到出嚟啦，咁就隔咗我個 major defect 就係個後霧燈唔着啦。另外有啲 minor 嘢嘅，就係譬如話玻璃啦，嚟到第一年就俾石仔揼花咗，咁好彩唔穿底，仲揸得啦。咁另外啲胎紋嘅話開始個心，可能要換胎。咁呢啲係 minor 嘢啦，就唔會影響你個驗車合格嘅。但係個 major 嘢個後霧燈咧就肥咗啦。咁肥咗點搞啊？咁幫我驗嗰間車房話我搞唔掂喎，你要揾電工搞。咁10日之內搞得掂咧，就可以免費幫你合格翻。咁我嗰10日嗰幾日啦就好緊張啦，自己望過下啦，我都唔係識搞。咁揾個人問係問到人話可以整到啲電器嘢嘅，跟住我就上網望下啲線路點駁啦，望下，跟住咦，佢係咪條水線同地線調轉咗駁咧？點知原來真係喎！咁我駁翻啱咧就冇事啦，就 work 翻，咁揸翻去車房度咧就 pass 翻個驗車啦。因為香港新車就好似7年之後先至要驗車，我呢度就3年就要驗，所以咧驗車係個煩惱嚟。叫做好彩合格咗啦，可以繼續揸啦。最慘呢度就係啲嘢壞咗，其實會好彷徨啊！即係你啲件又冇原廠件啦，就買啲車房你就唔知佢識唔識啦。咁搞到成日都提心吊膽，你揸得好小心先得咯。好禮讓㗎，咁所以咧就係咯，要小心啲揸。但係你有時又防不勝防，咁就要講下啦。喺英國咧，平時揸車其實我覺得都冇乜嘢，但係禮拜日咧特別多兩類人啦。一類咧就係唔識揸車啦，喺啲好高速嘅路度行得好慢啦，跟住又亂咁行啦。另一類咧就係以為自己手車好勁啊，一路跟貼住你嗰啲人，即係嫌你慢啊。咁呢兩個人咧都係好乞人憎，喺度要鍛鍊有啲呢個叫防禦駕駛術啊，即係估計下啲人有咩行動咧，從而去做啲嘢或者去唔好做啲嘢咧，就保護翻自己啦。譬如話你轉個迴旋處咧，就盡量唔好同人平排啦。咁講起迴旋處啊，我試過就瀨嘢㗎啦，係直頭真係俾人撞嘅。試完就有個貨車佬啦，行得勁慢啦，又冇打燈啦。咁我以為佢喺最右嗰條線度做嘢啦，但係又唔係喎，原來佢又 cut 咗我條線咯。咁我嗰條線係可以直去嘅，但係佢嗰條線就唔可以轉咗嘅。但係佢就偏偏就轉咗左，又冇打燈。咁我繼續直去嗰陣時咧，俾佢轉嗰陣時就揩到個尾。咁落車嘈啦。咁英國人有個特性嘅就係無論咩事都好咧，佢都覺得自己冇錯嘅，一定同你喺度拗，提高聲量啊，加強演技啊，去同你拗啊咁樣嘅。但係我一句講話，我有 cam 喎，咁佢就即刻收地啦，即係完全係佢錯嘅，冇得拗噶啦。因為我哋停咗喺迴旋處度啦，後邊啲人開始撥啦，咁我望一望個車尾啦，花咗少少，冇入肉嘅，冇大傷嘅，咁算啦，同佢講話，OK 啦，OK 啦，揸手咁走啦。咁喺呢邊生活咧，就係要咁嘅態度先，過到世嘅，如果唔係咧就激死。咁同埋從此都更加去
駛啲啦，即係小心啲啦，要預判人哋嘅失誤啊。仲有啲更加防不勝防嘅就係我夜晚啦，黑晒咁樣揸住呢條路啦，咁有啲動物衝出嚟，佢間唔時有啲貓啊、兔仔啊，甚至鹿仔咁樣衝出馬路。我一試過有隻鹿仔衝出馬路之後，我應該揩到佢 pat pat 啦，然之後個車頭泵把係我連開咗少少，而家都係用啲膠紙黐住佢，因為實在係比較難換到條泵把，所以咧就係咁啦，有啲山寨啲嘅方法去搞一搞佢啦嚇。呢啲就係你好驚架車喺度會有啲咩壞啊、件爛咗啊等等，係比較難整。甚至塊玻璃我都有問過嘅，個玻璃箱嗰度就話可以訂翻嚟嘅幫你。咁但係如果架車要擺低幾個禮拜，我都唔掂啦，係咪？我日日翻工都要揸車，所以係有個壓力喺度。都有啲本地人問我：哇，你架車好靚喎，喺邊度？我話係入口車嚟嘅。佢又問我：呢啲咁咪好難整？我話係啊，日日都祈禱啊，希望求神拜佛，希望架車冇事咁樣啦。但係撇除整車呢樣嘢，其實又真係幾好揸嘅。咁我呢段行足60 miles 啦，佢出嚟嘅表現係都幾慳油嘅，又唔會話上唔到呢個速度咯。60 miles 100公里以下啦，駕駛方面嚟講咧，其實係好可靠。起碼咁耐以嚟到而家4年幾啦，架車係冇乜大問題需要整，即係內在啊。如果你話俾人撞嗰啲就另計啦，但係佢內在真係暫時仲係好穩陣。就算我揸到而家都冇話好多雜聲啊，即係除咗我自己擺咗紮垃圾嘢喺度有啲聲之外，我就咁喺度揸車咧係冇乜問題。同埋啲路窄啊嘛，所以呢架車係幾好喺啲窄路嚟講。但係近排我都會諗多啲，就係話每日來回翻工就50公里度啦，咁樣係咁俾油錢，好似有啲貴喎，因為每個月油錢都1000零蚊港紙嘅，起碼呢啲就令我萌生一個諗法，就係會唔會整架電車咧就到時再諗啦，因為會比較長遠啲嘅事。Anyway 啦，喺度呻完呢個養黑拿嘅困難之後咧，其實都冇乜嘢嘅，我依然都係好 enjoy 揸呢個黑拿。你睇呢啲窄嘅路係冇問題，好有信心。鄉村路就係咁啊，限速60，但係咁揸喎，仲要揸到彈下彈下咁，但係幾過癮嘅。我平時係慢慢揸，咁好啦暫時架車仲好健康嘅，除咗個頭泵把裂咗少少之外，其餘一切就 touch wood 啦，希望冇嘢啦，咁我可以揸耐啲。目標係可以揸10年，而家都去到差唔多65公里㗎啦，揸得越來越好。再有關於車 update 就再拍片啦。多謝大家睇到而家，遲啲再見，拜拜。